好。係喎，見過真係邊啲？係啊，見過。咁咧，我其實我嗰條腰骨咧，我有脊柱側彎嘅。其實我喺10幾歲就開始我讀書嗰陣時，因為我成日孭書包咧，孭人傾右。咁咧，我個脊骨喺呢度咧就傾右嚇咁樣。咁咧，其實我喺20零歲咧生完小朋友之後咧，我就個脊骨咧係痛到唔喐得，係起唔到床添嚇。咁我去睇咗一個好出名嘅骨科醫生啊，都講得嘅，佢話佢好聞名嘅，叫做雷同德。咁咧，我已經打過2次封閉針喺個背脊度，我再打應該係骨敷㗎啦。我已經打2次，但係嗰陣時唔係好識嘢，因為我唔喐得啦。咁佢問我打唔打針，佢話打針就快好啲，如果食藥就慢啲。咁但係嗰陣時我20零歲翻緊工又唔喐得咁，梗係你以為打針快啲就打針啦嚇。咁直接打落條脊骨嗰個位，呢個位。咁咧都咁係啊，打咗幾年後又再第2次痛，咁打第2次。咁所以都嗰條脊骨都係麻麻地啦。咁我其實買呢條褲咧係我個女啲7條腰骨開始嘅。咁買俾佢，因為我又肥啦，咁我又買一條俾自己減肥嘅。咁我喺5年幾前咧就買咗一條啦。不過嗰陣時都係買嗰陣時都半信半疑啦。後尾咧其實我都唔係好信佢，我着咗1個禮拜，因為天熱啊，又係我夏天着咗1個禮拜就已經頂佢唔順啦，太熱啦。咁冇着，擺咗喺衣櫃，直至4年幾前咧我腰痛，我左腰呢個位痛到出唔到街，坐又痛，瞓又痛，行又痛，企又痛，即係好辛苦，足痛咗1個禮拜。咁我當中咧，因為我睇醫生係唔使錢嘅，我去睇咗2次物理治療，睇完醫生轉介我去睇物理治療。我睇完2次物理治療之後咧，嗰晚咧好少少，好少，即係好到2成到啦，即係有少少舒緩。咁我第7晚已經頂唔順啦，我就話聽日要睇咩醫生？即係我覺得淨係睇物理治療骨科應該唔掂㗎啦。咁咧痛到點幾鐘瞓唔着，我又突然間醒起我朋友介紹一條叫做止痛褲俾我，但係我唔記得嗰陣時個阿 Lula 啦，梗係咁我記得有一條聲稱止痛褲，我咪喺個衣櫃度，我終於喺個衣櫃個罅度揾到，因為我成年幾咧，我俾我攞啲衫咧，佢就一路瀡咗落去嗰個衣櫃入邊，摷翻出嚟即刻着咗佢。着完佢都係，即係冇乜好大期望啦，橫掂喺屋企又摷到咁嘅着，咁朦之間終於瞓着咗啦。第2朝起身，我條腰，個痛楚減咗3-4成喎，好過1次做物理治療。咁我梗係攬住條褲，唔會除佢啦，足着咗24小時3日。我沖完涼就嗰陣時因為好彩我嗰陣時係天冷，我凍嗰陣時係聖誕節前。痛症4大之前，咁咧我一沖完涼，搽完潤膚膏咧，我就即刻着翻條褲，着咗3日就真係開始唔痛條腰。不過條腰唔痛咧，條腰仲硬嘅，即係唔可以咁樣喐嘅，係硬嘅條腰。不過唔痛啫，着咗1個禮拜咧就完全唔痛啦，開始扎跳得啦嚇。即係你知道條腰硬咧，你其實硬個人有少少硬咗太咁嘅，但係着咗1個禮拜唔痛，咁跟住。哇，好神喎，真係好掂喎！我就即刻 call 我朋友，我未入會嘅，我 call 佢，喂，幫我買多條。咁我個朋友就話：做咩事啊？即係你諗下買咗條褲年半後再叫人買，咁人哋梗係問你咩事啦？我條腰骨痛，我着咗7日就唔痛。佢話咁犀利咁啊！跟住咧嗰陣時係疫情期間嚟嘅4年幾前，咁佢就話：喂，我哋有啲Zoom 嘅分享啊、見證啊，或者介紹你聽下條褲啦。咁我咪上 Zoom 聽下，嗰排聽咗2-3次，咁我覺得原來咁勁，同埋咧，我最初點解着咗7日咧，我就唔着咧，就係點解我着咗條褲一除出嚟咧，好多白色粉跌出嚟咯。我話啲咩化學物質嚟㗎？咁多粉跌出嚟嘅，就係因為我嗰陣時冇聽書啊。原來嗰啲係我嗰啲新陳代謝嘅腳皮嚟嘅。我就話呢個物品咁差㗎，就係啲白色粉出嚟嘅咁樣。咁原來係我自己無知啦咁。咁後尾咧就覺得原來我就係因為我新陳代謝將一啲唔好嘅物質咧排咗出嚟，咁我就透過腳皮咧係排得最多嘅。汗都有，不過我天冷嗰陣時唔係好犀，因為我本身有手腳冰冷症。咁跟住咧咁犀利，我仲
着咗條褲好勁，我就打咗俾我一個老友，佢係2年嘅椎間盤突出，已經翻唔到工㗎啦。咁佢政府排期咧排咗段時間，睇咗佢咧都係叫做中度嚴重，即係未係最嚴重，即係冇得排期冇得排期做手術。原來要排期做手術咧係即係高度嚴重啦嚇，佢就中度嚇，未去到最高，但係都俾佢每個禮拜睇2次物理治療嘅。咁我就同個朋友講，我話你我買條褲好神奇啊，可以即係我個腰痛。咁我朋友就咁我話都千幾蚊㗎，你想唔想試下？咁我朋友話，我睇2次醫生都唔止啦，你幫我買條試下啦咁。買過2-3日，我就幫佢買咗攞俾佢啦。佢着咗1個禮拜咧，我其實都驚地唔知得唔得啊，因為我覺得唔知人哋得唔得。我後尾打俾個朋友，個朋友話：Pinky，我多謝你，我呢個禮拜有覺好瞓。原來咧，佢椎間盤突出咧，佢最慘就係瞓覺嗰陣時咧。佢平時行動咧，上落樓梯係好辛苦嘅。咁但係佢瞓覺最慘咧，佢瞓落床咧，佢嘅小腿咧好似扯住一條筋扯住佢，抽下佢好難入睡。咁後尾佢話佢着一條褲咧，雖然個椎間盤唔係即刻唔痛，但係佢可以瞓到覺嚇。如果瞓到覺好辛苦，咁跟住咧我就我又即係其實我病壞嚟嘅。咁咧我又有我嗰陣時啱啱開始有呢個50肩啊，我叫做我呢個位痛咯。咁我痛咧就係我估係初步少少嘅，我就遞到起手嘅，但係我一撳落去呢度咧就勁痛嘅，左邊冇事，右邊好痛。咁我梗係又要實驗下去件 tops 啦嚇。咁我就即刻我都貴嘅，因為天冷我買咗2件，因為我又係24小時着嘅，因為我2件先可以洗啊嘛。但係洗完好快乾㗎嚇。咁因為如果你用毛巾索咧，其實幾個鐘頭乾。咁我買2件就做直頭天冷當第3着，着咗1個月點撳都唔痛啦。咁我就覺得，我個實驗又成功咗喎。咁我就再介紹有啲朋友有肩周炎或者一啲腰酸背痛。咁另外咧，條脊骨唔妥咧，唔係好多嘢唔妥嘅。我仲有一個嚴重啲嘅問題就係我頸椎咧，我頸椎有事嘅，就係因為我有個叫做富貴枕啦，但係其實係得頭症咁樣啦。咁我一用電腦超過個零2鐘頭咧，我個頸椎就好痛㗎啦。咁呢個頸椎痛咧，其實係都影響咗我左邊呢條神經咧，扯住，有少少呢個位一條神經咁扯住咧，佢都未好痛，佢係抽下。但係最唔舒服咧就係我隻手由呢個位去到手指頭不停麻痹。即係全日麻痹咧，除咗瞓覺唔知道㗎嘛。我由佢呢個上臂冇事，下臂至到手指尖都不停麻痹喎。即係總之日頭上係 anytime，我 anytime 都忌避嘅。即係佢又未令到我好辛苦，但係就好唔舒服。我就同少少講啦，亦都自己打咗電郵去公司，叫公司出一個頸頭套同埋一個手臂套。我寫咗電郵，同埋蕭都幫我打咗。咁公司好，幾個月後咧，公司就出咗呢個頸頭套同埋手臂套。我嗰陣時仲要 send 個 sample， 因為咧有人啲行山嗰啲有啲頸頭套，咁我 send 個 sample 俾公司。不過公司梗係唔用我哋街邊買嗰啲啦，佢自己有人體工學設計嘅嘛，咁自己出咗頸頭套同埋手臂套。咁我自從戴咗，我一出我就即刻衝嚟公司買啦。我自從戴咗瞓覺，我冇戴出街嘅，我淨係戴瞓覺啫。我個頸椎同埋我手臂完全冇痹過，戴咗1晚瞓覺啫。我第2日就冇手臂咯。個頸呢個位咧都係鬆咗啲嚇。咁係咯，即係覺得好犀利。咁個 bra 都係啦嚇，因為我咁肥咧，又係着咗個背脊，即係而家靚咗好多。咁咧其他功能咧，我啲夥伴已經講嘅，不過我將個時間交翻俾大會。哇！